民連就由頭到尾都反對呢條鐵路嘅，即係連俾錢你勘察都唔俾噶啦。不過我諗咧，反對都無效。嗱，第一，如果你去過日本同馬來西亞咧，你就知道啲大白象嘅恐怖。日本經濟沉疴不起，就不停用大白象嚟即係整好盤數字。呢個係大家都知。馬來西亞猛咁起公路就因為貪污。嗱，你哋而家起到嘢咧，嗰個動力唔係喺香港嘅，唔好意思，係人哋決定咗個計劃，叫你去搏咋。我俾你作數字作好啲啊！全部都迷信嘅，經濟效益830億又係好意頭嘅，11000、88000、99000全部都好意頭嘅。作數你作好啲啦，我又唔想咁齊輯輯啊！你喂大佬話你政府部門嚟㗎嘛，可以咁樣做嘢嘅咩？你大陸啲風吹落嚟冚唪唥都要順，即係有意頭嘅，又生又發，又日日發，又長長久久，你作好啲嘛？呢個第一。第二啦，你都冇聽人講嘢，湯家驊講啊嘛。使乜喺我哋嗰度整條咁貴嘅嘢駁落去西九啊嘛？西九係炒樓之王、炒樓之地嚟噶嘛？我城外西九而家全部講普通話同埋英文嘅，即係大陸都有錢人喺嗰度住啦。你咪駁落去咯，就係大陸嘅有錢人喺度往來咯。係我哋搭咩條鐵路？係我哋窮人搭咩？你去歐洲旅行都知㗎啦，逢係嗰啲咩高鐵、快鐵，冚唪唥都着到靚一靚嘅。玩住個篋嘅，好似你哋咁嘅，係俾普通人搭嘅咩？你唔好玩呢啲嘢啦！你攞啲錢走去擦大陸嘅鞋，大陸嘅鐵路之差係世界聞名嘅。你睇下春運啦，50萬人冇車搭，佢唔係起啲正正經經嘅鐵路喎，起嗰啲俾嗰啲西裝革履、公款旅行、坐飛機係嫌慢嘅人去做啊！大陸都係咁做啊！湯家驊話管唔到佢，都係管唔到佢。我都為大陸熱嘅人悲哀啊！逢係春運，凍死人、踩死人，唔起嗰啲鐵路嘅，唔改善嗰啲嘢，就去發個春秋大夢。佢哋搞，我哋配合佢做呢單咁嘅生意。你仲有呢個顏面同我哋講呢啲嘢嘅？你係影響人哋菜園村，阿哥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呃香港人呃得幾耐？大陸呢個係 bubble 嚟，咁啊4萬億拱落個市嗰度，佢印錢起鐵路，我哋嗰啲錢係要1蚊發4蚊銀紙嘅，點搞啊？我哋有錢都唔係咁貼人係嘛？喂，債券市場人哋話要有搞個債券市場嚟揾公帑搞。如果係咁嘅時候，你咪叫共產黨自己條鐵路啦，哥，佢哋自己搭翻啊嘛。咁啊2萬人一張車票都冇人話佢啦。你哋咁樣嚟糟蹋香港人啲錢，就係配合佢嗰個。你講呢個港鐵，梗係配合佢啦，哥。我哋講咗啦，2年前講過亞洲環迴鐵路喺度駁佢嘅。大生意嚟嘅，同中國嘅鐵路，逢係值錢，將來都會上市㗎。嗰啲垃圾咧就留翻俾中國人民捱，繼續逼車，繼續踩死人。嗱，我話俾你，630億買翻2條東西隧，解決香港嘅交通問題，係咪先？抵唔抵先？買翻領匯得唔得啊？點解唔係為香港人做嘢啊？630億買翻晒啲嘢。買2條隧道，買領匯最好啦，買埋地鐵嘅股份，收歸國有，咁冇嘢咯。600幾億啱啱用晒，我計過啦。咁你點樣發展㗎，局長？係咪啊？喂，你而家嗰600幾億啊，係香港人嘅血汗嚟㗎嘛？香港嘅交通問題日日解決唔到，東西隧、領匯趕人走，跳樓啲人又係你哋賣咗出去嘅，地鐵。又要加價，又唔整幕門，又係又話，因為又要私有化咗。你630億，你係咪應該咁樣用？你答我，你咩施政嚟㗎你？你個問題具體係咩咧？
我話唔使鬧鄭汝樺，就係鬧曾蔭權。佢咩施政啊？半個囉柚坐喺度聽人哋做筆記，人哋啊許宗衡啊而家雙規啊，黃麗滿都可能有事啊。民建聯就分鐘拍馬屁拍着馬後炮啊！喂，阿哥，議員，你仲有冇問題？你我覺得我哋嘅官員啊，係咪為香港人去諗嘢，抑或係共產黨嘅政府搞官商勾結，你去配合佢？你問佢啊！我而家就係問阿鄭汝樺。單手回應。主席，我諗我開頭亦都講得好清楚，我哋亦都有即係詳細嘅介紹。呢條鐵路對於香港個經濟係策略性、係實質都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哋嗰啲數字完全唔會因為其他咩考慮，係有運算嘅支持嘅。多謝。喂，你830億630億去博雷曼債券就係咁啊，多幾厘息冚唪唥冇晒嘅。喂，我問你啊，你點會揾630億去博50年內嘅850億先？葉偉明議員，然後第一輪問題啦，梁國雄議員已經。你用晒你嘅時間啦，好嘛？葉偉明議員，咁跟住咧就今日第一輪問嘅問題咧就已經問晒啦，咁就仲有2位咧就係舉咗手想問第2次或者想發言第2次嘅，我原定咧就4點鐘咧就係呢個半鐘頭嘅議程完嘅。咁就當然嚟講，下個星期仲有機會再聽意見。咁其實咧就大家關注嘅問題咧，其實局長未來日子仲要嚟攞錢嘅，所以大家其實都唔使咁心急嘅。佢嚟攞錢嘅時候咧，仲有好多經濟效益啊等等啊，佢啲乘客數字啊等等，我哋都仲有機會去一去真係同佢即係逐項去傾。咁所以大家都唔需要過分心急。咁或者但係咁處理你話一條線啦，好嘛？或者葉偉明議員先啦。